嗱，而家哥哥仔咧就拉住我哋啦，跟住睇下佢拉我哋去邊先。拜拜。上車好重。好啦，而家咧一路路拉啦，嗱，真係睇見佢啦，嗱，慢慢加速噶咯噃，已經。我哋喺個鹿公園嗰度坐住架人力車，哇！呢份工真係唔容易做啊！哥哥仔而家拉住我哋，嗱，如果邊個想嚟減肥咧，就好似阿哥哥仔咁樣，拉呢個人力車咧，個身形就好 fit 好靚噶啦。嗱，而家我哋落車啦，你睇下，跑得幾快喺條馬路嗰度。有啲黃葉。啊，咁啊沿途咧一路欣賞住風景啦。轉得好快嘅。啊，跟住咧就轉咗噶啦，哇！喺掟個靚彎先。House。而家上邊介紹緊呢啲咧，就係酒店嚟嘅，已經有120年嘅歷史啊！嗱，你見到遠遠嗰個咧，仲寫住江湖3。江湖時代。嗱，呢度咧嚟到呢度呢個湖嗰度咧，佢就會叫我哋停一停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喺度影下相咁啦。嗱，我個女啊，而家喺度影緊相啦。Yeah。嗯。